Kingsley，咁首先恭喜你先啦，因為我知道咧佢攞5星星咁啊，好首先戥你高興啊！但係最高興係咩？知唔知啊？即係你係由4咧 retake 上咗個 regular 咧攞5星星，咁所以咧4啦，跟住去到5星，即係上3級喎。同埋我好欣賞佢，佢唔係淨係讀一科，讀一科如果你話全副精神咧，佢升3個 grade 咧，即係好多人。以前我哋都有啲學生升3個 grade、4個 grade。但係講真，你係剔好多科，然後中文有呢個咁嘅成績，我覺得好 surprise。咁我覺得呢個係重要嘅。有乜嘢驅使你即係好想重讀呢？我記得啦，你想入醫科，咁呢個過程入邊痛唔痛苦啊？首先問下你先。一定唔容易嘅，真係尤其呢個重讀呢一年，可能就唔似平時學校返學咁會有啲同學喺度，多數都係自己一個人咯。咁我想講下啦，中文你有冇 surprise 啊？4去到5星星喎。啊有嘅，我一開始都冇 expect 到咁。你係咪覺得升1、2個 grade 都已經好叻㗎啦？係啊，我本身都係咁諗。好好啊，咁呢個5星星你上個 regular，你覺得點樣幫到你呢？首先係作文嘅方面啦，當然因為作文佔分最重最重要。議論文又例如有啲例子書啊，有啲萬能嘅例子可以俾我背啦，呢個係非常之重要，因為作文議論文我最驚就係諗唔到有咩例子。除咗呢樣方面咧，例如議論文有啲嗰啲技巧啦、推論方式啊，例如嗰啲觀照自身啊等等方式。記得晒喎佢真係，真係少少係。咁你本身議論文有寫開定係唔係？我唔係㗎，我上年就係寫記敘文，但係後面發覺議論文比較保險啲。明，佢之前係寫記敘文嘅，咁佢嘅成績就真係臨尾出到係4啦。咁今年跟住佢就 DM 我，佢就問我寫議論文得唔得啊？咁我話冇話唔得嘅，咁因為我哋筆記都會教啦。咁佢就好叻啦，好勤力啦。咁所以我都想喺度俾個 credit 佢，keep 住咧就即係都問好多問題啦。跟住又背例子書啦，又學晒啲推論技巧啊、框架啊、論點方法啊。咁臨尾攞5星星啊！你自己譬如平時俾啲轟一轟你嘅腦10分鐘嗰啲訓練，你有冇做㗎？我有做㗎，即係差唔多。例如議論文，佢都係2、3題，我全部做晒。做晒，哇！真係好好。咁閱讀卷呢，你覺得有咩幫到你啊？閱讀卷首先都係嗰啲例如嗰本每月嘅月刊啦，可以練習文言文嘅 skills，唔會生疏咁樣。明啊，keep 住有做，有冇啊？係有做晒嘅。做晒 study leave 嘅時候，所以大家 keep 住要做啊！即係唔好派啲嘢，我成日驚啲派啲嘢咧，啲人執到佢埋口，佢就唔温又唔做，就覺得攞完啫。即係我最驚係攞完筆記當自己學咗啊！咁但係你都要餵到埋口都要吞落去噶嘛。咁所以呢個 Kingsley 自己叻仔勤力啦。仲有咧，白話文有冇自己操練同埋學啲思維？白話文其實你每次派嗰啲閱讀練習，我基本上全部都做晒嘅，所以係啊，跟住再睇翻啲答案啊，再問翻呢啲 team 嗰啲問題，我唔識嗰啲。我再一次恭喜你啦！咁亦都藉住你嘅 experience 都要同啲同學講，即係千祈唔好 skip 一啲嘢，即係提供好多 resources，但係未必好多人都會珍惜咯。咁亦都想藉住你把口，有冇咩鼓勵師弟師妹嘅説話同佢哋講啊？如果喺考試有啲 especially 中文科啊，即係如果有一次半次考得唔好，其實真係絕對唔好灰心，係要堅持到底。其實你會發現，當你喺度堅持，你嘅知識中文方面嘅 skills 係一路累積緊嘅。呢啲嘢有機會呢，喺分數度體驗唔到，但係其實呢，一路係 keep 得住，係冇辦法攞翻走嘅。好多謝你 Kingsley，thank you so much，thank you，再一次恭喜你4到5星星，拜拜。